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又好耐冇傾偈啦，我哋今日又傾下偈先，係啦，咁今日傾咩好咧？今日嚟緊咧就係聖誕節啦，咁我哋咧都諗下咧，聖誕節有啲乜嘢係又可以無毒啦，又有用啦，又可以係一啲正嘅聖誕禮物先。咁咧我哋就好中意 DIY 嘅，咁今日可以咧分享下咧，即係有啲咩好簡單、好容易嘅 DIY 嘅聖誕禮物咧，我哋可以試下整俾我哋身邊嘅人喎。咁 Fiona，我見到你後邊咧排咗一啲好靚嘅一支支嘅嘢喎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啲咧係潤唇膏嚟嘅，咁其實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好多時我哋一到 Christmas 嗰段時間，好多商場啊、啲 shop 啊，都好多時會 show 一 set set 嘅聖誕禮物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有陣時會揀啲 hand cream 啊，或者潤唇膏啊，都係我哋揀呢個聖誕禮物嘅其中之一啦。咁但係咧，你淨係喺出邊買一啲潤唇膏啦，咁好多時我哋都唔知佢個品質係點噶。咁之前都有睇過啦，消委會一啲報告咧，都有一啲話啲潤唇膏咧，或者係可能會有一啲唔係咁好嘅物質喺入邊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好多時都會 DIY 一啲產品，咁啊希望咧，即係送俾朋友嘅時候咧，都係 make sure 係一個健康啦、好天然嘅材料去製造，咁同埋自己 DIY 去製造咧，就更加顯示嗰個愛心喺度咁樣。係，係啊，或者我可我都好介驚紹下。㗎。有陣時咧，成日買啲潤唇膏俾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好似食潤唇膏咁樣，成日唔知佢食咗啲乜嘢啊。領咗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如果你呢啲係天然嘅咧，就非常之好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嘅材料咧都係一啲天然嘅材料啦，咁同埋有一啲精油啦，咁但係我哋嘅精油亦都係好100% 純天然嘅精油嚟㗎。咁同埋最主要咧就係其實佢真係好潤嘅，因為坊間咧我都試過好多好多唔同嘅牌子，有陣時係之前有啲朋友都有話，喂，你試某某牌子嗰啲啦，一定唔會有問題嘅，好滋潤嘅。咁我試過，我覺得係潤啦，但係佢係好似張住咗個嘴咁啊，變咗就唔係咁舒服。咁有一啲咧就話，喂，因為其實我就成日生唇瘡嘅，係經常性生唇瘡。咁而家咧我就食咗呢個維他命 B 啊呢啲，咁希望可以補充翻，就唔會話減低即係。盡量避免係呢個會生唇瘡呢個機會啦。咁另外一個因素都係因為轉咗用 DIY 嘅潤唇膏之後咧，佢係真係即時係減少咗我好多係生唇瘡嘅機會咯。咁我可以俾你睇一睇嗰個潤唇膏，其實一啲都唔舒適㗎，真係好靚嘅。正啊！自己做嘅潤唇膏啦，咁你中意揀啲乜嘢嘅款式都得啦。跟住仲有除咗出邊嘅潤唇膏唔同嘅潤唇膏管咧，係唔同嘅 pattern 之外咧，咁仲有可以入邊都有得揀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入邊嘅意思係咪係咩？可以有唔同顏色咁樣啊？係啊，咁其實咧，我通常咧都係做淨色嘅，即係唔添加任何顏色落去。咁咧，但係咧好得意嘅喎，有好多時咧啲朋友咧就話，喂，好似唇膏係加少少色落去，係咪好啲啊？咁都 OK 嘅，為咗滿足人哋咧心理上嘅需要咧，我哋就會加一啲顏色落去咧，就係一啲天然嘅礦物粉嚟嘅，咁所以都係天然啦，就唔會呢個人造嘅色素啦。咁你睇下呢支咧係最受歡迎嘅好 Q 啊！呢個係一個貓嘅頭嚟嘅喎，貓嘅頭嚟嘅。難唔難整㗎呢啲？呢個咧就當然比其他嗰啲咧就多咗少少嘅難度啦，但係當你做完出嚟咧係超級有滿足感，同埋咧不論大人細路，因為我都有開啲班咧係大人細路都有做啦，佢哋係做咗出嚟咧係哇好靚啊，咁覺得係超級正啊，真係，同埋咧係佢嗰個公仔樣咧好 details 㗎，你見到，咁你會覺得喂見到佢啲鬚添啊！咁犀利啊！係啊，我見到啲貓鬚。係啊係啊，咁佢哋其實收到呢一個禮物咧，都覺得係極度開心咯，因為真係好特別啦，同埋係啊，同埋又真係即係好即係好特別啊！咁其實頭先嗰個咧係貓貓頭啦，跟住另外呢個咧就係
心形嘅，心嗯，形咧都好多朋友仔中意嘅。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鑽石呢個，呢個就多成大人中意多啲啦。我話哇要鑽石啊！呢個可以咁啊，要鑽石係啦，咁啊有色嘅。咁嗯，放心，呢個色咧其實咧真係滿足心理上嘅需要，但係其實搽上去咧係好淺好淺嘅紅色，就唔係一啲好深嘅紅色。咁好啦，講埋介紹埋最後呢一款啦。咁呢款睇落去咧好似平平無奇啦，咁但係咧呢一款咧我個女係極度中意嘅。點解咧？佢話因為呢一款咧係夠晒別致，好細支。咁擺喺佢個手袋仔咧，佢個手袋仔係非常之細，佢擺落去咧係非常之輕巧，好舒服咁樣。呢、個都好正，同埋咧我就呢一個款咧，我就落咗呢一個lavender 啦、薰衣草啦，因為薰衣草咧我哋就知佢係萬用油啊嘛，好多時有陣時一啲嗰個修補啊、修復嗰個皮膚乾燥啊嗰啲咧就好有效嘅，咁所以擺落去潤唇膏做佢嘅入邊嗰個原材料嗰個之一咧，咁就係非常之好咯。咁啊可以除咗令到你個肌膚會嗰個嘴唇咧會得到滋潤之外咧，聞到薰衣草個味咧都會令到你好覺得好舒服，心情都會特別好啲嘅。好啦，到你啦。好，咁我咧都係做啲簡單嘅一啲嘅即係 DIY 送俾人啦。咁我呢個係我相信我比你仲更加簡單。即係如果咧，我相信你嗰個應該都要溶下啲嘢啊咁樣啦。係，我呢個係唔需要嘅，溝埋就得㗎啦。而我覺得嗯，冬天係好啱嘅。咁咧平時咧我哋啲手指咧咪成日都冬天起晒啲倒刺嘅，係咧就啊，係整呢支啦。睇先呢度係，係啦，呢支大家見唔見到係啲咩嚟嘅咧？等我擰開佢先。好似支鉛筆咁。係啦，呢個咧係一個甲原油嚟噶，就係咧可以嗯咧搽喺呢啲爆拆咗嗰啲邊度咧，咁就咧令嗯，到嗰個倒刺嗰啲可以修護咁樣啦。因為其實我係發現咧，即係有陣時搽 cream 咧，好似都唔係好夠潤啊。咁特別係即係最乾燥嘅一啲嘅時候，又或者咧，譬如我屋企有老人家啦，咁淨係搽 cream 咧，就算搽到係醫生介紹嗰啲咧，即係好無添加，跟住好滋潤。係，但係咧，都好似搽完之後，好快就吸晒，跟住就冇咗嗰個滋潤度咯。咁所以我而家其實有一個習慣咧，我冬天嘅時候咧，我都中意咧加啲油啊，係啦。咁呢個嗯 jojoba oil 係其中一個油啦，可可巴油啦，或者有陣係，時我會加甜杏仁油啊，咁呢啲我都會嘅。咁我就會咧將啲油咧加落我啲 cream 度搽啦。咁但係咧呢個最方便就係咧佢細細支啦，咁你見到中間呢一個位咧，就係載住啲油嘅地方嚟。你見到黃色呢度呢啲咧，就係嗰啲油嚟㗎啦。嗯咁我就會咧，直情好簡單嘅啫，即係呢一個咧，打開佢，跟住倒啲油入去啦。咁跟住咧，係我就都係你頭先講，我都係會加薰衣草嘅，係啦，拉係，同埋精油嘅，因為呢個真係超百搭咯，係啦，陣味又香啦。跟住咧，嗯我好多時咧都會加埋呢個嘅 frankincense 乳香，因為佢嗯對皮膚嗰個修復都好好啦。咁譬如係，好似我呢一支油咁樣啦，即係我裝滿咗去呢度啦，咁我就會大概每一樣我會即係加薰衣草，可能我會加2滴啦，跟住 frankincense 嗯加1滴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個就好方便啦。咁你帶出街，總之你隻手一乾啦呢啲位，咁你就搽，跟住咧搽完之後就咁樣捽一捽佢，咁樣按摩佢，等佢吸收咧。咁其實咧我就發現咧嗰啲倒刺咧係會即係修復得好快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呢。等我都試下先。係啊，呢個同埋真係超易整啊！你只係需要買呢個桶啦，跟住係，油落去，再加滴啲即係嗰啲精油落去，咁就 OK。咁同埋我都覺得係好視乎你中意啲咩氣味咯，因為其實本身你用油咧，佢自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滋潤啦。咁譬如有陣時嘅我啲小朋友，佢哋中意啲甜啲嘅味啦，咁我就會嗯加可能係甜橙啦，係啦。嗯佢就會好中意啦，係啦，咁嗯嗯甚至乎咧，都唔淨，雖然佢係叫做甲原油啦，咁但係嗯有陣時咧，譬如好似我哋啲家庭主婦咁樣啦，成日都有陣時煮嘢食會彈到啊，或者有陣啊時咧，你
翻工啊，成日咧唔知點解俾啲指戒親噶嘛，係啊係啊。成日都戒到隻手，點解有一條痕嘅？點解有條痕仔咁樣嘅？咁如果你有嗰啲情況咧，即係用呢支油搽翻嗰啲嘅位置咧，咁都係會幫你快啲好咯。係，哦，你講得啱啊！即係呢個係好方便，嗯同埋好有效啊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呢一排咧，香港嘅天氣係好乾燥啊。咁我咧就一日有一日就全日做家務啦。平時我好少做家務，咁咧係發覺咧，哇！成隻手咧呢啲咧係乾到不得了喎。跟住我狂搽呢個 hand cream 啦，咁係啊，係有少少幫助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咦未夠，同係啊，埋最慘咧就好似你頭先講嘅倒刺啦。我係啊，係都幾犀利嘅，即係本身我自己嗰啲指甲咧，唔係咁靚啊，跟住我而家咁樣係咁睇咧，都已經一隻兩隻啦，所嗯，以我一定會試你嗰款呢一隻，一定哇！你要試咗。你咁樣講，嗯，你嘅舊嗰陣時，誒，係，我想有個問題係頭先你話啊，由 jojoba oil 加嗯。呢個lavender 或者 frankincense，咁其實係mix 咗先倒落去好啲啊，定係啊我係咁滴落去已經係好方便，已經係 OK 咧？我個人就懶嘅嗱，如果你真係只係整一支嘅話咧，你就倒完油就直接滴落去啦，你使少個容器啊嘛。同埋其實呢度個份量真係唔多嘅，係啦。哦但係如果你哦，話啊，我一次過整啲好多支送俾人，咁你就可以倒落個玻璃嘅容器度，跟住撈勻咗佢先咯。哦，係係啊，喎係喎，咁不過我就建議，除非你嗱，如果你送俾人，你就可以一次過整多幾支啦。咁但嗯係嗯嗯，你唔係自己送俾人咧，始終油咧佢都容易會有，即係佢個保存期都唔係話真係咁耐嘅，係啦。咁我嗯就建嗯嗯，議最好，因為同埋佢都好細支啦，即係3個月係，到就最好用晒佢啦，係啦。哦，咁就唔好一次過整咁多支咯。如果整俾自己嘅話，係啦，咁你就嗯，倒落去，跟住滴嗰啲油落去咁樣咯，咁就會最簡單，使少啲嘢。不過聖誕節咧就唔怕，我會一次過做好多支，係啊跟住係啊係啊，跟住就因為呢個係真係見人就送咯。好有，係啊，我真係覺得呢個好有用，同埋係即係好有用啊，for 係啲朋友冇錯，啊嗰啲咁樣做聖誕禮物非常之好啊，咪真係好正啊，方便啊！咁細支你揸喺手袋啊，擺喺 office 啊，其實都係即係係啊係啊係啊唔會壓你好多位咯，係啊。同埋頭係啊，冇錯，先咧，你咪講到指甲嘅，我覺得呢個仲有一個好好嘅用途就係咧，好多時咧我哋即係啲指甲咧，咪你有啲人會可能啲指甲會好裂啊，或者有啲係痕啊，我就係咁啊，啊，或者甚嗯至乎即係有陣時咧做完啲 gel 甲嘅時候，啲指甲傷嗯晒噶嘛。咁其實咧，嗯一個嗯係直情可以當埋一個護甲油咧，搽埋嗯個指甲面咁樣咯。跟住你嘅嗯，用法都係啦，即係你咁樣可以咁樣搽晒搽咗落去啦，跟住又係咁樣按摩嗰個指甲嘅面咯。咁呢個又好啊幫到修護咯。嗯，係啊，正啊，所以呢個係即係幾正嘅，同埋我覺得佢方便，因為我以前都有買過一支支嗰啲護甲油咧，咁佢好似係指甲油咁樣一個樽，咁樣你又要擰，跟住又要咁樣啊搽，我就覺得有啊啲煩嘅。但係呢個一支筆咁樣，我覺得成件事就方便好多咯。同埋最緊要係咩咧？無毒全天然，係啊，呢啲全部你知道自己用緊啲咩嘅材料咯，甚至乎係咧，如果你想再潤啲嘅話咧，譬如屋企有啲食用嘅初榨橄欖油咧，其實嗯價嗯係好好嘅，即係咧jojoba oil 咧就我覺得個潤度，如果你10分嚟講咧，佢可能去到7分度啦，6分度啦，六嗯至七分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橄嗯嗯欖油咧，可能就已經去到8、9分嘅滋潤度咯。咁你可以因應你嘅嗯需要，咁樣其實橄欖油都係好正。咁同埋其實既然嗯都食得落肚啦，咁所以就一定係無毒嘅咯。咁所以就係咧，嗯話你買嘅嘢冇化學嘅成分咯。嗯，係啊，好好啊，所以呢個就我第一個會用嘅啦，係啦。咁同埋，係，因為我第二個會好中意整俾人咧，就係整呢一個啦。嗯，知大家咩嚟嘅咧？知唔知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可以擰開佢，潤唇膏咁嘅款嘅，有窿㗎呢度。點解以前哦係，啲人去泰國好中意買㗎？哦我知啦，佢裏邊咧係吸紋一條棒，棉芯嘅，係啦，就係嗰啲吸紋棒、鼻塞嗰啲吸係，紋棒啊。咁我又係，係好中意整呢啲送俾人嘅，因為香港人嗯10個有9個都係鼻敏感噶，嗯同埋即係可能有好多人都會暈車浪，係啦。咁咧呢一係，個咧其實又係好簡單，就係咧咁呢度有一支棉花棒啦。嗯
其實我就將佢咁樣擺咗入去啦，跟住咧我就嗯加一啲精油啦。咁因為我多數送俾嗰啲人咧都係會有鼻敏感嘅，咁所以我多數嗯啲咩咧，我就會加薄荷精油啦，嗯跟住我會加尤加利精油啦。呢個係好好 for 嗰啲通鼻塞啊嗰啲嗯傷風嘅。咁跟住我會加埋檸檬精油啦。咁我呢嗯三支精油咧，咁我就會咁樣即係滴落去啦。咁滴完之後咧就好簡單，將佢個蓋冚埋拍埋，咁其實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你就扭翻實個蓋啦。咁你就可以係隨身袋喺手袋或者係袋喺身咁樣啦。咁你一傷風鼻塞，你就可以用佢嚟吸聞咯。即係其實某程度上，佢係等於平時我哋搽嗰啲薄荷膏，係啦，嗰啲嗯。即係平時咪有一啱嘢係即係傷風感冒嘅時候搽喺個鼻啊，搽喺心口咁樣。咁呢個就變咗一個吸聞棒，咁你就可以用嚟吸聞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又係即係超級方便嘅，我好中意用呢個係。好正啊！我突然間諗起另外一個作用，好似一嗯個流動嘅 diffuser，因為咧有陣時，尤其是搭車咧好逼啊，好多人嘅時候咧，有少少即係香港有時好潮濕啦，即係少少好似噏味啊，或者好多一啲唔係咁好聞嘅味，咁攞出嚟聞下咧，就真係幾即啊，係幾好啊，係啊，清係啊，新。同埋如果有啲人咧中意用精油嘅話咧，即係其實即係譬如好似薰衣草咁樣啦，即係嗯又係薰衣草啦。我覺得薰衣草真係幾好。例如譬如我哋可能好大壓力啦，係啦，即係有陣時我哋會好緊張啦，咁你可嗯以用呢一支咁樣就係滴薰衣草喺入邊啦，咁你就係袋住咯，咁你咪可以即係有陣時唔係。即係譬如你翻工，咁唔係個個 office 都可以俾你點嗯嗯瞓噶嘛。嗯咁你咪袋住呢嗯一支咯，咁你咪得閒自己攞嚟聞下，咁就好似多咗一個係好似你咁樣講流動嘅擴香機，咁你可以減壓咯。咁所以呢個都嗯。可以因應唔同你嘅朋友嘅需要，你就即係加唔同嘅即係精油落去咯。咁呢件事我覺得又係好窩心，即係你會照顧到佢一啲係啊，可能身體啊或者情緒上面嘅一啲嘅需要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我覺得我哋今日介紹呢3樣唔同嘅唔同種類嘅即係護膚品又好，產品都好，我覺得係即係樣樣都係好貼心，好即係 for 一啲人佢哋聖誕禮物咧，佢哋抽中咧會好開心，或者其實我突然間諗到啊，可能我3樣都做，跟住咧就可以有一個選擇俾啲朋友話啊，你究竟揀邊樣或者俾佢哋抽咯，咁都會好開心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呢個好正啊，同埋我覺得真係用得着咯，係啦，即係有陣時即係個人年紀去到咁上下咧，都真係想收啲好用嘅禮物。即係我如果係講我收咗隻公仔，我收個鎖匙扣，收隻杯，我都開心嘅。但係好似有啲太多啦。但如果我真係收到滋潤唇膏，我真係可以即刻用啊！咁我覺得成件事就真係好接受到送禮物嗰個人嗰個心意咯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好正嘅。冇錯，希望大家啱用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分享完聖誕禮物啦。咁我覺得 嗯 DIY 都係一個幾好可以無毒生呢個無毒生活裏邊咧，DIY 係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嘅。好多嗯嗯嘢你自己做，你就可以 control 到嗰個材料啦，同埋嗰啲成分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嗯，哋第時都可以繼續分享多啲 DIY 嘅片啦。好啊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 DIY 嘅嘢你想知嘅，你哋都可以話俾我哋知，等我哋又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嗯，inbox 我哋啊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大家好啦，就再見啦，拜拜。拜。